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路易斯。今集我將會測試呢一盒 Freewell 出俾 Air2S 專用嘅 VND Mist Filter。今次呢一款呢，就只係得2塊 filter 嘅啫。嗱，我而家拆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首先講下只係得2塊嘅原因先。我哋首先睇下左邊比較淺色呢一塊，上面印住2、3、4、5 4個刻度，每一個刻度呢，其實係代表一個 ND 嘅度數。由2開始分別係代表 ND4、ND8、ND36同埋 ND32。嗱，大家都清楚見到我調校個紅圈嘅時候，塊鏡片都會出咗深淺色嘅變化。咁呢一塊就係由 ND4 至到 ND32嘅 filter。咁另一塊深啲色嘅呢，我哋而家睇睇先。呢一塊嘅4個刻度係6、7、8、9，由6開始分別係代表 ND64、ND128、ND256 同埋 ND512。嗱，扭去6號 ND64、9號嘅 ND512，大家都見到深淺色嘅變化啦。咁即係話，我以後帶部 Air2S 出去拍嘢嘅時候，我只要帶呢2塊 filter 出去咁就得啦，唔使好似以前咁帶8塊 filter 咁多。加上佢可以調校度數嘅功能，就唔使下下嘥時間換 filter 去應付天色變光變暗嘅環境。我而家就試下2號，即係 ND4。安裝好簡單，同以往一樣啦。拆開咗 Air2S 嘅原裝鏡頭框，輕輕力逆時針扭一格就拆得開。然後放個 filter 落去，順時針扭一格，咁就安裝好啦。聽到啪一聲先算安裝穩妥。好啦，而家升上去睇下個畫面靚唔靚先。觀察咗個畫面一陣，發覺佢好似光咗少少，啲畫面對比度唔係好夠，咁就降落嚟調校下個度數。再升上去睇下先，而家調校到 ND8 啦。呢個可調度數嘅功能都算係可以彌補翻 Air2S 冇得調校光圈嘅弱點。尤其是用喺我哋影日落嘅時候，天色每一分每一秒都喺度變化緊，咁樣慳翻好多時間去捕捉最靚嘅一刻。而且呢套 filter 係加咗柔焦嘅鏡片，影日落嘅效果係會更加靚。好啦，睇完日落，我而家帶大家出海拍一啲富有電影感嘅畫面。咁嚟㗎啦喎！喂，嚟㗎啦，咁你開船㗎啦噃，我坐返喺度先。好啦。可以嚟啦，開船。
手唔使我就係揸機得啦。去咗邊啊？我收咗啲地上先係咪？你睇住塊面啊，又係啊！我直頭內八幫你剎停啊，單手做唔到啊呢個。Thank you。好啦，今日出海咧就到此為止啦。睇過呢條片，如果覺得好睇嘅話咧，請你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啦。下一集我哋再見，拜拜。而家到 FPV 啊 ，DJI FPV。嚟緊，我見到。哇，好快啊！嚟緊啦！哦，真係好有型啊 ！DJI FPV。咁要買啦，你冇得輸。好緊張，好緊張，係嘛？係會走㗎，你有冇山地杖啊？哇！你真係批到自己喂，睇住自己喂。係啊，你好近啊，睇住啊。做咩啊？你真係批到自己咯，隻葉爭好近咋，爭好近咋真係，哇！好驚喎。係啊，一棍。